玩華發觀山水嘅別墅，大家都知道要玩紫藤院嘅。咁咧紫藤院，而且係單邊位嘅咧，係非常之靚位置嘅。咁呢間咧就係單邊位嘅一個下跌，係可以通車庫嘅。睇下我哋呢個入門口呢邊咧，前面有一個花圃啦，係比較靚嘅。咁咧入嚟咧就係我哋一個細細地一個花園仔。咁呢個花園仔咧，將近有20個平方嘅。咁咧後期咧可以整一個假山流水都係 OK。入到嚟1樓咧，先係我哋呢個客廳，連通我哋呢個飯廳嘅位置嘅。咁咧單邊位啱先所講啦，有我哋嘅採光窗嘅側邊，呢個咧係我哋嘅廚房，後期可以打開呢個門咧，廚房門咧更大一啲嘅。咁跟住過嚟咧就到翻我哋呢度嘅一個1樓嘅一個長者房啦。咁配備住我哋呢個洗手間嘅。咁呢個長者房呢個空間咧，呢度咧都係有13個平方嘅，而且係一個南向嘅窗嘅。呢度1樓嘅情況，再睇翻咧我哋2樓啦。上到嚟2樓啦，2樓咧係可以做成3個房間嘅，將我哋呢個中空嘅飯廳咧就做成一個書房啦，或者咧連通呢個房間咧做成一個大嘅套間嘅。目前呢個空間咧，呢度咧接近18個平方嘅一個大嘅採光7字窗啦，光線係非常之好嘅。跟住咧對面仲有一間咧就係一個套房噶啦。咁呢個房間咧同樣佢都係東南向嘅。我哋負1樓係可以通車庫嘅，裝修陣時將呢個牆打開咗咧，就直接通車庫噶啦，係比較方便一間嚟嘅。咁咧佢個採光面咧都係比較多嘅，成70幾個平方咧，呢個空間方方正正，5米幾嘅層高，有啲業主仲做成2層嚟用嘅，咁咧係非常之實用。咁啊，君仔咧再為大家總結下先。我哋呢間別墅咧，上下一共係3層嘅，咁嘅建面咧係184平方啦。佢咧可以做成一個4個房間，同埋加埋負1樓嘅空間嚟用嘅。咁最靚之處咧就係我哋單邊位啦。咁單邊位有側面嘅採光嘅，所以係非常之可而不可求嘅。咁目前嘅總價咧170幾萬，你就可以擁有啦嚇。如果你近期喺度關注華發觀山水啲別墅嘅話，你不妨聯繫德賢地產君仔咧過嚟睇翻呢一間噶啦。